卡昂在第一回合咧踢得非常之出色啊！今日咧一个字稳就得噶啦吓，稳稳阵阵咧咁就可以晋级。不过睇佢哋咧就唔打算净系要赢啊，仲要大获全胜。嗱，球迷们咧有福啦！呢一个球场系呢区最大规模嘅球场之一。开波，拜仁慕尼克对住卡昂，卡昂喺主场得唔得先？守门员表现好好啊！呢个波救落嚟啊，睇落好似好易啊，其实真系唔简单。防守球员有机会解围啦，卡昂又攞到角球，他哋拣开个短的落班大脚解围，斯丹呢球点呢？临门一脚送大礼俾对方都有嘅，系正所谓唔射。知運氣好啊嘛，咁遠射下，睇下今日好冇運先。这个直线靓啊，向住侧翼，拳波弹咗出底线，扑球嚟嘅，短传嚟噶，祖奥马里奥，到底边个会攞到呢个波咧？个波而家喺左路，基利安麦巴比睇你呢下啦，呢球波入咗啦，入咗啊呢个波，今场波第一球。最后嗰脚啊，简单啦。喂，你点睇啊？基利安麦巴比好明显系个威胁嚟噶啦，但系对身后防咧，由佢周围走嘅，差唔多好似送咗入波俾佢。重要的比赛第一个入波亦都特别重要的反击啦，喂有机会啊，球员和球迷都极开心啊，又整多粒入波啊，浪接浪啊，在这么大的压力之下仍然表现得非常之冷静啊，这位仁兄好嘢，成只马骝咁嘅，你都捉佢唔住嘅，又俾佢甩到身啦。列贝利接咗啲球波啦，防守球员真系好够警觉性啊！罗宾试下握埋去啦，好，而家一个传球，起唔起到脚啊？有机会入波，又入一球啊！睇落咁容易嘅，对方连凳尾都望唔到啊！
值得欣賞咧，就係佢哋唔單止係搶個波咁簡單，仲要係攞到個波之後點做嗰下好嘢。少少啫，不過後防都處理得好好啊！基利安麥巴比，哇，差啲第四球啦！啊，走位啊靚啦，最後一步啊竟然入。頂埋去。哇！呢球波啊，救得一流啊！身形占优啊，迪智利。好，嚟到半场休息啦。上半场45分钟已经好多精华片段出现啦。不过啲精华片段集中喺一队度啫。上半场要领先3球真系唔容易嘅，只要下半场咧唔系太过大意，赢啊梗系冇问题啦。半场顺利到咧，领先到3-0啦。两队进入下半场，一个长传啊上前场，呢脚直线一下趟穿晒，嗱俾你攻多次，入波啦，都分晒胜负噶啦。问题系赢几多球嘅啫，佢啊真系够晒机警啊！嗱，快人一步咪理想达到啦，好似佢咁，咁啊攞到个波啦。第三粒啦，佢今日嘅表现一流啊！我谂后防见到佢都惊，成场波都俾佢压住嚟踢嘅，完全冇得唞啊！波而家就出咗界，可以换人噶啦。而家边队有优势，睇法都毫无疑问啦，系嘛？剪得好，试下扼埋去啦。个波而家喺浪斌度，传得好。呢个突破靓啊，仲未完添，邓准备要射啦。可以去慶祝啦！呢場已經唔叫得做比賽啦，簡直係大屠殺。冇計啦，職業足球啊，梗係冇同情心噶嘛。細路咁啊！好，而家一個傳球，有空買門，反應好快啊！相信大家都估到噶啦，係時候換人噶啦。射啦！祖奧馬里奧。
速進攻啊！沙維奧拿為腳直線，好機會啊！多列斯卡好快咁向前傳，係突破嘅好機會嚟噶。沙維奧拿向側翼傳球，呢、這個直線靚啊！係有機會啊！兩隊要賺射啦！好波！哇，真係唔留情噶噃！哇，睇嚟入波應該陸續有嚟喎！咦，兩邊咧都利用呢一個機會去換一換人喎，執執個陣先啊！啊，今日佢踢得係好落力噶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防線守得好啊，根本就冇機會。好，而家一個傳球，你有冇入啊？入咗。點睇呢場波都嚇唔使點踢落去啦。邊度估到佢哋會領先咁多噶？不過他們真的沒得彈，射親都入，已經梅開二度了，當然想入多幾球添啦。列贝利呢脚直线一下趟穿晒，列贝利射射佢，呢球波靓啊！呢球波射得靓咧，就系佢控落嚟咧，好似已经完全知道晒一阵间会点做噶啦。好，比赛到此为止，卡昂打入四强，看他们越踢越有信心。喂 ,Keyman, 你对今天场球有什么看法？哇，他们在作客都拿到这么好的成绩，似乎都是超越了我们的想象。虽然之后每场都可能有不同的对手，但他们应该可以坚持到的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节目就来到这里了。喂，今天多谢 Keyman 了。好高兴我可以跟你合作。